Hello，我係港仔。今日我哋會講下姜濤墮海事件啦，同埋呢位極具爭議嘅人物點解會引嚟咁多人中意佢，同時又有咁多人對佢反感呢？而佢哋對姜濤嘅評論又係唔係理性同埋合理嘅呢？即係一討論姜濤咧，就一定有正方同埋反方嘅。咁我覺得咧，一講姜濤就一定係得罪網民系列嘅。咁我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對我手下留情啦。好，咁我哋講下單新聞先啦。咁姜濤咧就喺6月24號咧就喺西環墮海嘅。咁當時咧就係有一啲釣魚嘅市民咧就聽到人求救啦。咁跟住咧就即刻咧就將救生圈就拋俾佢噶啦。而同一時間咧就有船隻經過啦。咁咧就係由船員最後咧就將姜濤咧救起嘅。咁呢件事咧一發生咗之後咧，即刻網上面就有好多人去議論啦，去猜疑究竟咧點解姜濤會墮海啦？究竟係咪自殺咧？究竟係咪失足咧？究竟係咪飲咗酒或者食咗藥咧？咁佢間公司咧就急不及待出嚟澄清啦，就話姜濤係跑步嗰陣咧覺得身體不適咧而暈倒墮海嘅。而佢嘅講法咧就同東張西望就有少少出入啦。而東張咧就揾咗咧當時嘅目擊者啦，咁佢就話啦，當時係釣緊魚嘅，然後咧就見到有個人咧就坐喺個圍欄出面，突然之間咧就有個外國人咧就話有人想跳海，然後佢就拋咗個水泡就將姜濤救起嘅。釣魚見到有個人出欄杆出邊。突然間有個鬼妹喺度話有人跳海，我見到有人喺碼頭底呱呱嘈，掟個水泡俾佢，跟住嗰架冷紅船呢就喺附近，我就招手壓佢埋來，個船員呢就拉個水泡拉到嗰架船個樓梯嗰度，自己爬樓梯上架船啦。咁兩個唔同嘅版本出咗嚟之後咧，就引發好多熱論啦。咁好多人都猜疑咧，究竟咧姜濤咧係真係去跑步然後暈咗，跟住就跌咗落海啊，淨係佢真係咧係想跳海咧？而姜濤咧隔咗一日之後咧，都有出嚟澄清嘅，就話自己咧係食咗啲藥啦，同埋飲咗啲酒噶。而咧佢當時咧係想放鬆，所以就跨出呢個圍欄嗰度咧，就想睇下夕陽咁樣嘅。而佢亦都承諾啦，就唔會借酒消愁啊，會打下波咁樣嘅。而好多網民咧就喺度質疑啦，喂，東張嘅版本就同你公司嘅版本唔一樣，公司嘅版本又同你自己又唔一樣，究竟真相係乜嘢呢？即係如果你純粹睇咧呢3篇報道咧，你會覺得佢哋講嘅嘢係唔一樣嘅。但係事實上，如果你細心啲睇翻個時間點嘅話咧，其實咧又好合情合理嘅。嗱，首先我哋討論一下咧，姜濤係咪想自殺先啦？咁其實我又覺得咧，姜濤咧佢係唔係想自殺嘅，因為咧如果想自殺嘅人咧，第一啦，佢係唔會4點鐘，佢仲有一個明星喎，4點鐘去自殺，你真係驚死冇人救佢咩？然後當然就有網民質疑啦，咁你如果唔係自殺嘅，你要真係睇個夕陽嘅，咁點解你要跨欄呢？即係我又好驚訝，點解網民會覺得跨欄就係自殺喎？因為其實咧，我哋細細個嗰陣咧，有時候咧想睇下大海啊，攞罐啤酒啊去 chill 一下嗰陣咧，其實咧海邊有個欄杆係真係阻鬼住晒噶嘛，即係我都會跨個欄出去，跟住咧就挨住個欄杆睇大海啊、睇星星啊、睇夕陽咁樣噶喎。當然啦，你可以話咧，佢跨個欄杆係一個唔好嘅行為啦。喂，但係大佬佢私人時間嚟噶嘛，佢中意做啲乜嘢，就算佢跨個欄杆俾人警告啊，咁都其實都唔關我哋事啊，係咪先？呢個係佢嘅選擇嚟噶嘛。而講起食藥同埋飲酒咧，好多報道咧都中意咧俾觀眾咧係一個遐想嘅，淨係講食藥同飲酒，就搞到好多網民咧都懷疑緊咧，佢係咪食緊抑鬱藥咧？佢係咪食緊毒品咧？淨係佢係食緊真係止痛藥咧？然後咧，佢間公司又仲搞笑嘅，啱啱咧佢自己嘅藝人咧就跌咗落海，飲咗好多鹹水，仲要入埋醫院。第二日咧又可以俾佢出席活動嘅，你就話當事人咧就話冇事係可以出席活動。喂，大佬啊，你身為佢間公司係咪有義務有責任去保護自己嘅藝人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基本常識啦，係嘛？你身為一間咧做娛樂嘅公司，你最大嘅資產係邊個啊？咪就係你啲藝人咯。你啲藝人頭暈身㷫啊，係你賺少今次，但係問題係，如果佢有啲咩事啊，你日後嗰啲單啊，你都做唔到啦，係嘛？如果你話咧，外面啲網民咧對姜濤嘅説話係好 mean 嘅話咧，其實我想講咧，最要譴責嘅咧係應該係你呢間經理人公司咯。呢幾年嚟咧，究竟你哋呢個公司咧有冇好好保護你哋嘅藝人呢？我哋就講啊，如果你話姜濤啊真係受到外面嘅熱論而覺得唔開心，你哋又有冇提供一啲咧心理嘅輔導呢？
即係我真係十分懷疑你哋有冇真係俾佢足夠嘅 support 咯。即係如果姜濤係真係因為外面嘅 haters 而覺得抑鬱嘅話呢，究竟點解你哋仲要一個抑鬱嘅藝人去經常出現活動，而唔係俾時間去休息同埋 recover 呢？而包裝一個藝人呢，係你哋嘅責任嚟噶嘛。即係如果你話姜濤肥嘅話，佢嘅體重管理係咪你都有責任呢？而唔係淨係叫姜濤自己去跑步呢？而家啊，香港嘅天氣啊熱死辣辣，30幾40度。你要一個藝人咧，着住長衫長褲笑姜濤啊，跳舞嗰陣好似破地獄咁樣啊，淨係喐隻手唔喐隻腳啊！我真係好想問咧，經理人公司咧，你全民造星嗰陣，你都識請個舞蹈員去教佢跳舞啊？點解而家好似冇咗咁樣嘅咧？即係冇人咧去再咧鑑定一下佢個舞係出唔出得街嘅咩？姜濤究竟喺現場表演係點樣，而佢啲舞係出唔出得街？呢啲其實係應該係你經理人公司應該注意到嘅事嚟噶嘛？你去確保佢出嚟嘅表演係受到觀眾嘅認同噶嘛？所以啊，如果 touch wood 講句，姜濤真係自殺死咗嘅話呢，我可以咁樣講啦，你經理人公司呢，絕對個責任唔會比啲網民少咯。至於呢件事呢，啲 haters 咧就一定衝晒出嚟咧，講咗好多激烈嘅言論啦。咁嗰啲言論我都唔喺呢度再講啦，因為我相信好多網台咧已經好強烈指責話佢哋冇人性啊、冇同情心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反而就想講下咧，點解姜濤咁極具爭議，咁多人中意佢，亦都咁多人憎佢呢？而首先我哋睇翻呢，我覺得姜濤紅嗰陣呢，其實就係2019年開始嘅，即係大家呢就好似呢個社會運動失敗之後呢，大家都將一啲情緒啦、一啲諗法啦、一啲意念呢去投射喺 Mirror 或者姜濤身上嘅。而當然啦，當時就唔少得咧 ViuTV 幫佢哋精心嘅包裝啦。首先咧，姜濤咧就喺全民造星嗰度咧就出嚟嘅。咁其實全民造星嘅特點喺邊咧？就係咧標榜咧平民出身啊嘛，靠自己嘅努力打拼而成為一個偶像啊嘛。而呢個咧亦都係當時咧黃絲所傾向嘅價值觀嚟嘅，即係公平競爭啦、低層向上啦。而當時嘅姜濤咧就係雞蛋撞高牆嘅雞蛋啊嘛。而再配合上咧，姜濤咧個性格咧就比較單純啦，而佢嘅情感表達咧亦都比較直接啦。咁呢個亦都迎合咗咧黃絲社群裏邊咧偏愛嘅真誠而唔做作嘅。而好耐之前咧，我都仲記得咧有一個訪問就問佢啦，喂，其實你嘅目標係乜嘢？而咧姜濤咧就回答啦，就話啦，喂，我淨係想揾到咧買樓嘅錢嘅啫，買完咧我就退休噶啦。咁其實呢個咧都係好中咧香港人嘅心聲嘅。而當然亦都唔少得咧，佢哋當時咧係有公開去關心言論自由啦，同埋社會議題啦，係做到咧有啲避忌，但係又俾你感覺到咧佢哋係有立場嘅。咁咧模模糊糊之間咧就會令到咧佢好似係黃絲嗰邊嘅人啦。而喺佢哋紅嘅初期咧，我認為咧黃色嘅呢種力量咧就係咧 haters 咧主要討厭佢嘅原因嚟嘅。所以我亦都夠膽講咧，初期唔中意姜濤嘅人咧，大部分都係藍絲，又或者係小粉紅。咁我當然唔係話咧，喂，除咗藍絲之外，其他人都中意佢啦，唔係嘅。但係你會唔會真係咁討厭佢呢？其實又唔會嘅，因為其實姜濤咪就係等於一個新晉歌手咯。咁你新晉歌手好多嘢做得唔好，係好正常噶嘛。即係你唱歌冇啊張學友啊、林子祥啊咁勁係好正常噶嘛，你冇啊郭富城跳得咁好，其實都好正常噶嘛。咁當時咧好多香港人咧，只要唔係藍絲咧，其實都好包容姜濤，好包容 Mirror， 對佢哋咧亦都有好大嘅期望噶。即係如果你話咧，因為係理念而唔中意姜濤合唔合理咧，我就覺得絕對合理嘅。我哋都唔中意肥媽啦，我哋都唔中意成龍啦，我哋都唔中意新姜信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理念咧，亦都係咧一個藝人嘅一個包裝嚟嘅。而你唔中意姜濤咧，咁你最多咪唔睇佢啲表演咯，唔聽佢啲歌咯，唔買佢啲唱片啦，係咪？冇問題噶。但係點解咧佢哋咧啲 haters 咧會憎佢咧，憎到咧會恨佢咧？其實我覺得個理由咧好簡單嘅，因為咧如果我哋話黃絲嘅信念係投射於姜濤身上嘅話咧，其實藍絲嘅憤怒咧同時咧都投射喺姜濤身上嘅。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咧，其實藍絲咧只係一個弱小社群嚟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唔通真係當年200萬人上街，藍絲又真係有500萬人咩？唔係噶嘛，藍絲其實係佔好少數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係認為自己係一個受害者，自己係一個弱小社群嚟嘅。
所以佢哋係會覺得咧，呢個社會係唔公平嘅，特別係對佢哋，因為理念同佢哋唔同嘅人實在太多啦。而咧姜濤佢哋覺得，喂，你又唱唔好啦，跳唔好啦，你又咁受歡迎咧，佢哋其實咧係將個憤怒咧係放咗喺咧點解呢個社會呢個樂壇啊嘅唔公平上面咯。當然有啲 haters 啊，藍絲就會出嚟同我講啦，就係話邊個話我哋少啊，我哋只係沉默嘅大多數啊。但係我想講呢，其實當時啦，成個香港啊，即係喺19年啊，我諗至到21年啊，其實所有廣告都俾 Mirror 攞晒，俾姜濤攞晒嘅。其實點解呢？因為呢個世界其實好客觀嘅。其實咧，呢個世界就係咧，你賺到錢，嗰啲人就會揾佢做廣告噶啦嘛。如果一個藝人係唔受人歡迎嘅，係冇呢個人氣嘅，咁自然咧佢哋就賺唔到錢，賺唔到錢咧就自然咧嗰個人係會消失嘅。而你哋都做過一啲反抗㗎，就係你罷睇 ViuTV 啦，唔揾姜濤做廣告啦，唔買姜濤嘅產品啦。但係問題係有冇效呢？姜濤依然都係咁受歡迎。所以其實你哋係咪可以真係平心咁樣問下自己，究竟你哋憎姜濤係咪其實係接受唔到一個客觀嘅事實呢？即係我呢度咧必須要澄清一樣嘢咧，我呢度咧並唔係譴責咧你哋唔中意姜濤嘅人啊，亦都唔係要逼你哋去中意姜濤，亦都唔係話中意姜濤嘅人咧係合理嘅。但係咧，我真係咧借住呢個咧姜濤墮海事件咧，我希望大家真係反思下，如果你真到咧要好惡毒咁樣詛咒佢嘅話咧，其實又係唔係合理嘅咧？而我認為咧，中意姜濤嘅人咧，亦都唔可以忽略咗咧另一個事實，就係咧，仲有一部分咧唔係藍絲嘅人咧，都係唔中意姜濤嘅。甚至如果我哋睇翻咧近幾年咧，其實唔中意姜濤嘅人咧，亦都係越嚟越多嘅。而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咧姜濤咧呢幾年嚟咧係真係冇乜點進步過，除咗身形越嚟越肥之外咧，佢跳舞亦都冇乜進步，唱歌亦都冇乜進步。其實喺2019年嗰陣咧，大家咧都好包容姜濤，放咗好多希望喺姜濤身上，而咧佢自己亦都揚言咧話要做亞洲第一。但係大家睇下今時今日姜濤嘅歌藝有進步咩？佢嘅舞步有進步咩？其實都冇。咁你越大嘅希望換嚟嘅係咩？換嚟嘅就係好大嘅失望咯。而一部分人咧就會開始覺得啦，喂，如果我哋投資咗咁多精力，投資咗咁多期望同埋金錢喺你身上，而你一直以嚟都仍然跳舞冇進步，唱歌冇進步，甚至開始喺演出嗰陣更加係顯示出你嘅唔專業嘅話，咁我哋仲繼續放資源喺你身上，係咪真係對呢個樂壇好呢？姜糖就一定用金錢啦同埋精力咧去全力支持你同埋守護你嘅，但係你問心啊，你有冇用同樣嘅回饋俾翻佢哋呢？而你亦都冇得怪咧，人哋 haters 咧對你個表演係咁 harsh 嘅，因為你個表演係真係唔好啊嘛。即係你係一個藝人，其實你自己係有責任去確保你個表演係得到人哋嘅認同嘅。而你都曾經表達過咧，就係頒獎唔好再頒俾你啊，因為你好驚呢啲 haters 咧會話你，即係呢個咧唔係你嘅歌迷想聽到嘅回應咯。你個歌迷想聽到嘅回應就係咧，你去做到值得攞嗰個獎啊嘛，唔係聽你去埋怨，覺得人哋塞個獎俾你，你唔值啊嘛。而我認為咧，你嘅情緒問題更加唔應該係由粉絲去守護你嘅，你係一個藝人，你係有責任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去解決自己抑鬱嘅狀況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偶像派嘅，即係唔該你注意你個體重啊，即係整翻你自己靚仔嘅形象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實力派嘅，咁唔該你練下你個歌技同埋舞技啊，唔好再令中意你嘅觀眾失望啊。當好多藍絲嘅人都喺度質疑緊你個唱功同埋你個舞技嗰陣呢，其實而家已經唔係咧理念上嘅問題，已經開始係技術上嘅問題。即係如果你再唔好好鍛鍊翻自己技術嘅呢，其實你諗下，你身為一個藝人，你剩翻嘅係乜嘢啊？你嘅孝順啊，你嘅品格啊，你講嘢真誠啊，喂，呢啲係咪可以揾食揾一世嘅先？所以咧，而家個狀況係點咧？而家狀況就係 haters 佢係接受唔到一個現實咧，就係咧姜濤可能唔識跳舞、唔識唱歌，但係仍然咧都係咁受歡迎，呢個客觀事實。但係同一時間，姜糖亦都接受唔到一樣嘢，就係佢哋嘅偶像其實係真係冇乜實力啊嘛。即係呢度咧，我同一時間都好想姜糖去細心去諗下，究竟你哋平時所做嘅嘢係咪真係幫到姜濤咧？吹大佢，話佢唱歌好過張國榮，跳舞好過郭富城，係咪真係幫到姜濤啊？淨係會為姜濤帶嚟更加大嘅壓力啊！
你哋真係可以想像下，如果你係一個小朋友，而嗰小朋友咧係準備一個唱歌表演，而喺表演之前咧就好多人咁樣同佢講：喂，你得㗎，你咧唱歌係最叻嘅，你好過阿邊個啊，冇人係及得上你嘅，你係值得攞冠軍嘅。我想問下，呢個小朋友尷唔尷尬啊？壓力大唔大啊？你哋係講緊好多不切實際嘅期望，想放喺佢身上。喺姜濤嘅眼中就係呢啲不切實際嘅期望，佢達唔到啊嘛。佢暫時至少喺呢一刻係達唔到啊嘛。咁佢達唔到，所引申出嚟嘅係咩？咪就係排斥咯。所以咧，你哋呢班粉絲嘅力量咧，係真係可以好巨大，可以捧起一個明星，但係同時亦都可以壓垮一個明星。同埋最後啦，我亦都想講啦，無論你支持姜濤又好，唔支持姜濤又好啦，即係其實咧，大家都唔需要咧喺一個評論裏邊咧寫住我係姜糖或者我唔係姜糖嘅。即係你表達你嘅立場咧，你都係想同人哋講你係客觀同埋持平嘅啫。但係我想講咧，真正嘅客觀同持平咧，就係咧你唔好表達你嘅立場咯，你係冇立場嘅咯。咁你同人哋講你係姜糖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咧無論你講咩都好啦，啲 haters 已經係覺得咧你係反派嚟㗎啦，係敵人嚟㗎啦，係冇意思嘅。而最後啦，我就唔知咧今次咧呢段片咧會得罪幾多人啦，但係我都好歡迎咧，大家如果有唔同意見啦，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同埋亦都呼籲一下啦，真姜濤嘅人真係收下口啦，即係講真一句啊，姜濤咧真係傷害咗你啲咩咧？係咪攞咗你啲錢咧冇還咧？係咪？其實佢可能真係對你係冇做過啲咩嘅，你純粹係真係心理上係唔中意佢嘅啫。咁你心理上唔中意佢咧，我係尊重嘅，你有呢個權利。但係係咪真係要用咁惡毒嘅語言去詛咒佢咧？咁我覺得真係咯，即係你過唔過到自己道德嗰一關咯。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下次見，拜拜。